好，今日我哋要教大家做嘅手工藝就叫做紙巾康乃馨。開始嘅時候，我哋先介紹下工具，有紙巾、花藝膠紙、顏色筆、剪刀同埋鐵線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就正式開始。首先攞鉸剪，將紙巾剪開一半。好，然後將佢搭粉紅色、白色、粉紅色、白色咁樣一間一間咁搭起佢。目的其實就係為咗更加靚啲，個顏色會比較均勻啲。好，跟住我哋就好似接線咁啦，前後咁樣對接，跟住後對接，反返前邊再對接，就係咁樣不斷咁重複呢個工序。我哋一轉埋近啲去睇清楚。好，接完之後，隻手攞喺正中間固定咗佢，然之後攞鐵線，好似我而家咁捲好佢。首先對接咁樣捲一捲佢，然之後呢就好似擰螺絲咁，擰擰再擰實佢。非常好。好，跟住我哋就攞起把鉸剪，收一收個邊，一條直線咁對準佢，剪。收完邊之後呢，我哋就攞起顏色筆，喺個邊度就掃上啲顏色啦。掃係啦，掃均勻啲。掃完咗就掃右，掃到佢啲顏色均勻為止。好，掃完顏色之後，跟住呢就打開是但一邊，就慢慢，總共其實紙巾就有4層，逐層去將佢撕，向中間嘅方向撕。大家要注意喎，撕嘅時候唔好大力，因為紙巾好薄，好容易撕爛㗎。係啦，慢慢好微細撕佢。係啦，向中間方向
唔好咁大力，慢慢嚟。係啦，左右咁樣撕去中間，唔好撕，亦都唔好撕左，亦都唔好撕右，就係中間。好，咁樣呢，一朵花嘅形狀，康乃馨花嘅形狀就會出現啦。好，然之後未完成嘅喎，我哋仲要喺個花嘅底部整一個花字，撳實佢，跟住用花藝膠紙捲佢。好，捲到中間，攞剪刀 cut 一 cut 佢。好，成朵康乃馨紙巾花就做完啦。